咁咧入到 lift 咧，其實就係上29樓去做辦入住手續嘅。咁上到嚟咧，呢度就係辦理入住手續嘅大堂啦。其實咧喺我哋嘅左手邊咧，其實就係嗰邊係機場嚟嘅，係啦，機場係啦。跟住咧一路去咧，其實就我哋會見到呢個，唔知見唔見到，就係一個建築物好特別嘅咧，就係華發冰雪世界啦。有個少少嘅 corner 咧，就可以買酒，咁就有好多選擇，有米酒啦，有蘇豬韓國嘅蘇豬，有一啲氈酒啊，或者係梅酒啊咁樣。咁呢啲咧就係喺前台俾錢嘅，即係如果大家飲嘢要冰咧，就免費可以落嚟呢度攞，呢度攞，都係大堂嘅29樓，係啦。咁另外就係有24小時嘅免費嘅咖啡機，呢度有個24小時 gym room， 好，跟住呢度有個洗衣房，好，啱啱 check in 咗啦，咁啊即刻開箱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，咁個洗手間都幾骨子幾大，同埋呢個萬豪萬豐酒店咧，落成咗唔係好耐，所以感覺咧好多設施咧都係好新嘅。咁入到嚟呢個位咧就係大床啦。其實萬豪萬豐酒店咧，其實佢係萬豪集團啦，旗下嘅酒店。咁其實側邊呢度咧就係萬豐海岸城。今次我試玩呢一個深圳萬豪萬豐酒店套票，係透過環島中港通嘅門市站點選購嘅，2人同行，人均咧港幣550蚊，包來回跨境直通車票。咁就包1晚酒店啦，可以揀大床房或者可以揀雙床房嘅。另外咧咁就包括聽朝嘅自助早餐啦，同埋今晚嘅海鮮自助晚餐嘅，係2位嘅，各2位嘅，加送一個60分鐘嘅影院足道雙人嘅足療。係啦，咁啊2個人可以享用，可以有60分鐘嘅今晚。咁我哋今晚咧就會去體驗一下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同旁邊佢哋嘅牙科醫院咧都合作，咁就佢哋酒店咧喺呢個套餐就會送一個免費嘅洗牙嘅一個贈券嘅。呢度咧有道門咧就直接去商場嘅，跟住喺呢度咧就可以去商場噶啦。關於食自助餐呢，最快上餐廳嘅路線呢，話俾大家聽就係你見到 Tesla 之後呢，就一路直行，一路直行，一路直行。前面呢，其實係右手邊呢有架 lift 嘅，咁就可以直上6樓。係啦，咁呢個 lift 呢係直上6樓嘅。第2間嘅起停呢，就係我哋食自助餐嘅餐廳啦。好。咁其實啱啱了解過啦，同呢度嘅同事。咁呢度其實主打就係食海鮮啦，有唔同種類嘅海鮮，鮮活鮑魚、吊桶，呢個係青口魚，呢個好少見到有得食喎。八爪魚，呢個海參喎，只係啲斑嚟喎，不過已經攞得七七八八。哇！呢嚿好大嚿，呢個魚滑係好似好出色喎。牛係幾正喎，谷氏牛已經差唔多俾人攞晒啦。呢一啲咧，全部咧係可以自己新鮮撈啦，撈起咗咧，跟住就工作人員就會幫你去洗乾淨，跟住都係火鍋咁樣去享用嘅。呢度係啤酒系列。咁啤酒都有好幾種，梅酒喎呢個係西柚汁飲料，生椰牛奶好似好正喎呢個。呢啲咩孝感米酒啊？咁呢度呢啲咧就係調好嘅一啲 cocktail， 禁止焦慮啦，即係呢杯好似好正喎，繁花。火鍋調料咧都幾有心思嘅。
即係佢會教埋你酸泥味道啦，呢個麻醬啦，跟住呢個啊食海鮮沙茶，即係好靚嘅沙茶醬啦，好正嘅香菇醬，呢個老乾媽。咁我試下呢個 cocktail 先。哇！似係啲 rum 酒喺裏邊，手打檸檬茶。試一試呢個佛跳牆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好正喎，佢好似係好膠質喎。試下呢個黑毛豬火腿，有個黑木瓜，真係魚子醬，不過可能係內地嘅魚子醬，但係都好食。呢個冰菜好靚喎，呢個係榴蓮壽司，榴蓮壽司好爆炸，好似有塊面咁大。喺榴蓮，如果唔一定係最靚嘅貓山王榴蓮，可能係即係平少少嘅金枕頭咧，咁樣芝士焗咧，其實都係好食嘅。呢個沙茶醬啱啱調，好正，好大個，哇，好爽喎！呢個蝦滑，呢個墨魚滑就比較淡，蝦超大粒嘅帶子。菌類啦，呢個好靚嘅菌類都擺埋落去啦。試下呢個牛肉，應該係嗰隻谷字牛嚟喎，比較多啲肌肉有質感喎，幾好食喎。要夾呢個沙茶醬啦，好 match 喎。魷魚墨魚吊桶新鮮嘅，就咁煮就好好食。還有這個海鮮，新鮮海參打邊爐，原來好正。想影多啲呢個商場咧，有啲咩俾大家睇下？咁咧，我其實就食飽啦。不過咧，我發覺呢個商場咧，餐廳真係好多，所以影多少少唔同嘅選擇俾你哋睇下。咁呢度咧就有啲韓國燒烤，呢個298套餐。大魚咧係食鐵板燒嘅，又係任點任食嘅。呢個啫火啫煲，哦，仲有呢間綠茶喎。呢間綠茶喺香港希慎都有，好多嘅公仔機 VR 體驗館。跟住呢邊咧就係戲院，下邊咧其實就係賣小朋友嘢嘅。咁呢度係 Fila 童裝啦，嗰度係學而思學習機。呢個應該係安踏嘅童裝，呢個係 Baby Care 啦。呢度就有一間書店啊，跟住呢度有玩具反斗城，好似同貓有關嘅喎。我見到下邊好似好多貓喎，show俾大家睇下。下邊呢度你見唔見到啲貓瞓咗喺度啊？咁而家落到地牢一層，B1，咁呢度有火鍋啦，哇，好抵喎！39.9，京東自己做嘅實體店，係啦，超大啊裏邊，有時間我都想行下。好，咁我哋咧今晚咧就約咗喺德書堂啊，就喺呢一度。其實就喺酒店隔離嘅啫，係啦，德書堂做呢個影視觸導，咁有60分鐘嘅按摩嘅。我哋一睇到呢個環境，聽到啲音樂，晚上好，你好，就知道呢度係。是為你們準備的熱茶和點心，餐具消毒啊。好好，謝謝。係啦，就知道呢度係正派嘅。我哋準備好啦，衫都換埋。
準備進入呢、個影院速讀。嗰、個影院喺邊啊？影院係咪喺後邊啊？冇影院。冇影院喎呢個。60分鐘玩快就已經過去，咁舒唔舒服啊？可以嘅，較硬砌。係。對我嚟講。佢個風格係比較係峨眉派啲嘅，即係比較係硬橋硬馬，少林寺。即係呢一種係比較簡單嘅。我哋啱睇到個價錢牌咧，如果就咁嚟按咧，呢個應該係開背精油，咁就189啊。189，亦都唔需要俾小費嘅，感覺係非常好。咁如果大家想試咧，咁就可以考慮酒店嘅呢一個包埋按摩嘅 package 啦。Good night，呢度係空中餐廳，早晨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準備食早餐啦。咁呢個餐廳咧就其實喺酒店嘅大堂嘅。咁啊，酒店嘅大堂係喺好特別嘅，就喺29樓。我哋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呢度就有啲炸嘢，麵包就暫時見到有個包啦，同埋呢個係有肉鬆嘅。咁亦都可以吩咐工作人員想隻蛋點煎，亦都可以煎到咁樣全熟。呢邊就有啲 ham 啦，呢度有啲cheese 嘅 cold cut，salad 就簡單啲，腸仔啦，煙肉，點心有，熟食都有幾個選擇嘅，仲有炒飯喎，跟住呢個魚皮咧，好似好正。港式雲吞麵啊，真係都係廣州山粉，即係應該係飲品咧，佢就有乳酸，呢個係蒙牛，跟住呢個係士多啤梨，原味嘅。呢個 V 好正。我就攞咗2隻蛋蛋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呢隻蛋蛋爛咗。同埋呢個 waffle 就好似都 OK，好，咁我唔客氣啦。食完早餐咧，就聽到有舞龍舞獅嘅聲音。聽呢個工作人員講咧，呢度就係隔離有間山姆嘅分店要開張啊！而家過去睇下，湊下熱鬧先。要炒飯，只有炒飯2件。過到嚟咧，其實舞獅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好多山姆嘅會員已經好早嚟排隊，你睇下排到。咁山姆會員店咧就喺呢一邊馬路啦。咁其實酒店咧就喺對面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琴晚住嘅酒店，跟住之後佢旁邊咧就係萬豐海岸城。嗱，我哋啱啱咧喺酒店嗰度有個門口出嚟咧，咁咧就行出嚟會經過呢個商業大樓嘅大堂嘅，咁一路行過嚟啦。咁咧其實呢度咧就係萬豐海岸城嘅商場入口嚟㗎啦。咁啊，完全唔使經外邊嘅。咁另外呢度咧，亦都有指示咧，就係環島中港通嘅往返香港嘅直通巴士。個地點就係 A 館一樓嘅，即係地下呢一層，喺特斯拉門店嘅前庭。入到嚟商場咧，一定要揾到 Tesla， 咁好容易揾嘅啫。咁環島中港通嘅售票處咧，就係匿埋咗喺呢個位嘅。呢度出到嚟咧，就會見到呢個萬豐海岸城嘅公交站。咁咧，我哋返香港咧搭環島中港通咧，就喺呢一度上車啦。喺香港嚟咧，就會係其實喺對面馬路嘅。咁聽環島嘅工作人員講咧，
就會喺對面馬路落。咁啊近佢係會近呢個紅綠燈嘅，咁就過馬路過嚟商場。今次訂酒店套票呢，就係透過環島中港通嘅門市落單嘅。佢哋嘅門市呢，分店遍佈港九新界，而且咧每個站點咧都有職員好仔細咁樣講解。對於唔太中意上網嘅朋友仔咧，就最適合啦。佢哋咧仲有一個熱線電話喎，香港電話打又得，內地電話打都得。另外咧，推薦大家加入佢呢一個微信群組，裡面咧有專人即時解答任何關於酒店套票嘅問題。大家可以掃以下嘅二維碼加入群組。其他資料包括熱線電話啦，以及門市嘅地址連結，我會放喺影片嘅描述欄。另外呢，酒店亦都準備咗一啲小福利俾我哋灣區特工隊嘅粉絲，數量有限啊！快啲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了解詳情啦！今次嘅行程呢，原本想去晒呢啲地方噶，由萬豪萬豐酒店出發，行完山姆之後呢，亦都想去埋附近2個濕地公園，最後去埋新橋夜市食宵夜。而家一次過幫大家收藏晒，可以用高德地圖掃描翻下邊嘅二維碼收藏翻。咁下次嚟寶安玩就可以逐個地點慢慢睇啦。